呢度入門口有啲咩？有啲擺嘢，跟住咧酒吧咁靚嘅，跟住咧大班嘢，跟住咧呢啲寫字台成台啲嘢食。呢邊個鏡睇唔睇到我落去？係啦，個鏡裏邊影得我都唔靚，係咪啊？靚唔靚先？唔靚。呢邊電視機跟住咧就係咁大個 view 啦，咁大個 view啊！睇，起身未啊？你睇啦，今日清楚啲啊！青馬大橋乜橋一路，我就喺西隧，樓上，睇到西隧啊，入口啊，架車啊，係一路睇過去，睇到今日又蒙喎呢邊又蒙喎，跟住咧遮住個影太光太殘眼，鯉魚門啦，跟住我哋個房咧，呢邊都有得影嘅原來，跟住個房啊，多兩張床仔啦，大床啦。左頭左勢，大櫃啦，廁所啦，係一個廁所，最大個廁所，我最中意嗰個浴缸，呢個浴缸好靚啊，橢圓形啊，係咪啊？廁所，呢個係沖巴薩 ，OK， 係咪啊？哎呀，唔係喎，咁樣影我要，咁先影到我喎，咁樣。